多謝晒黃師傅嘅恩人，整咗腳後而家行路好方便，好好，去到邊度都可以去啦。以前仲要撐埋拐杖，依家貼埋拐杖啦，非常之好。我喺廣州過嚟嘅，揾黃師傅擦腳，擦得好舒服啊！哎呀，擦得周身都行路啊，輕晒啦，非常之好。嚟到呢度後擦腳呢，一日比一日好，好好啊！依家好輕鬆啊！以前嗰對腳呢，好似都唔係自己，依家先係自己嘅腳。係嘛？佢放鬆好多係咪？係啊，成個腳都舒服。你仲要係啊，因為咧，你個以前你做過手術嘅，做過3次手術係啊，所以咧你一次比一次好。係啊，但係有時咧就係空喉嘅師傅係啊。我做過3次手術，入過3次醫院。哎呀，行路都係撐拐杖啊！嚟到呢度後呢，擦咗腳後呢，好咗好多，依家貼開拐杖啊，拐杖都丟埋啦。係啊，依家好咗好多啦。我可以輕鬆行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，黃師傅。真係好多謝黃師傅。係啊。行得好舒服啦，成個人輕鬆晒。係啊。係啊，真行得唔係真係嘅。拐杖又貼咗啦，行得好好，擦咗腳後啊，買菜煮飯乜都得啦，成個人好晒，耶耶！